俾我啲我先，點解咁我講點知光頭啊？唔係啊，幫你換啊嘛，嚼佢啦。你講話普通嘢啫，普通嘢啊，唔使接力。爆唔係好多啫喎，唔好多啫喎，爆咗好少啫喎。陣間可能爆咧。我咪扭鬆病嚟攞翻。你唔好過嚟喎，要過嚟啊！啊，你啊，要褪到右邊啊！你會炒佢喎，怕。點啊？我真佢唔錯就唔使喺度照得，唔使你我包你。你有放线吗？你有飞鱼在那边呢。没有啊，我要让他走这边，别的往海上边。出去，快点出去。啲山都瞓到刨啦，咔咔兜住。你嗰揸下手波好似就手啲喎，而家又。对，都没有，每一次都是啊。他说海里面怎么都会，都不是的。你撈怎麼都不一樣啊！喺隔離跳緊啊！阿峰啊，哇，喂，麥峰睇住我就係到你喎。講啊！唔係細佬話中嗰度先勁，大家都未有感覺。細佬話中啦，中啦。係喎，佢一講話中，佢都未抽歌，幾快啊講得。我數緊秒啊嘛。佢已經咁快睇到喎，咁遠都。你都仲有幾隻色啊？我都睇，呢個冇啊，應該冇數過，冇數過佢數過幾多？唔係應該20米內啦。睇唔到魚喎。今朝釣咗條40幾 K 㗎，文哥。大概就變咁睇好貪心啦！升呢阿爺。大水較到新水，大水就是較到只係是豬無，大水落去就只係魚，較緊。啊，你大概這邊，來大魚個。有動靜未啊？有動靜叫我喎。啊，會嘅。知係咩？你知係邊啊？唔係啦，FG 你真係開玩笑啊 ！FG。我起頭。
我指頭。石頭。你見到啊，用咗30米，最後30啊！堅持。我見到啦，真係用咗30啊，唔呃你。房車惡魔出現啦！房車惡魔！多啊！哇！大只的！你看要不要再繼續？啊，每個先幫忙就好。哇，係咁出絲喎！你唔使鬆一點，鬆一點。有。知道要淋水，使唔使行翻後邊？大條喺度。可以淋水。係爭10。OK。佢跑咗上嚟喎。唔好兄弟，一陣間上嚟再爆。淋水出聲啊！要唔要加水？嚇？慢減，大家。對啊，後生還 OK 啊。係咁懟落底啊！
哎，佢哋上嚟啦！好小咧！你喺度卸咗你先咯，慢慢。睇話啦，睇話啦，睇話啦！哇，好大條喎都。他直接被我放血了。远水吗？房车按摩。你看到你啦？我帮他拍呀，要。看到雨了吗？然后那个还很久啦。啊，没事啦。使唔使帶翻個腰封啊？原來是木頭的嘞，木头的。木頭的比較重，比較會死。哦。王勝傑都要放過了嘞，好大，威氣呀大。叫起來小隻的嘞，掉下去都大隻的嘞。對，要唔要叫敏哥幫你頂住先啊？你帶腰封啊！你都係吊咗5分鐘啫，而家。兜圈喎，條魚兜緊圈喎，好似。冇乜人講。佢冇力嘅時候，你同時冇力。琴日浸完温泉咪好好多。呢個部分對高啲。預備1、2、3，就這樣1、2、3。OK。你哥，你等一下可能要幫阿紅。應該要。敏哥準備。要這邊啊？見到魚咯，不過嗰個好似仲有20、30喎，30喎嗰度。先要學一下。那個前面那個應該出去不要哇，仲有30米啊！加油！看到雨了嗎？見到啦夠，不到嗎？俾我位我。敏哥，睇住啊睇住啊！俾個毛巾我剪一剪個地得唔得啊？毛巾，頭先嗰條毛巾啊，誒求其攞條毛巾咯，誒喺度，呢度呢度。Let's go 啦！哦，哇，大條好大條喎又係。啊，老闆，我給你搞，我現在給你2000塊啦。哦，你給他抽，哇，對，你找我拼吧。條魚都冇乜力咯，大㗎。你再不兜咗3個圈差唔多。美麗啊！未啊未，
哇哇，好犀利啊！哇！我仲諗住你真係要阿敏哥幫手啊！泡完溫泉有啲嚟㗎。耶耶！哇，好大條啊！炮彈啊！都係加水加邊啊！哦。